玩家庭影院嘅朋友啊，一定會將呢個音效嘅焦點咧放咗喺呢個 Atmos 或者係 DTS:X 上邊嘅。咁但係其實咧仲有一種叫 Auro 3D 嘅制式咧，都已經風行咗好幾年㗎啦。咁啊玩得呢隻制式通常都會係天龍或者係馬蘭士嘅 fans 啦。咁而今年咧去到2017年咧，天龍更加會喺4400同埋6400咧就已經預設支援咗呢一個 Auro 3D 嘅制式添㗎。咁究竟你買一部機翻嚟啊，冇理由嘥咗佢㗎，咁梗係要玩盡佢啦。咁點樣可以一機玩盡3個制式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。天龍嘅4系以上以及馬蘭士嘅7系以上嘅 AVM 呢，因為已經內置咗4粒嘅 DSP 作為音效處理啊，所以咧可以支援到3大嘅音效制式，包括完全兼容 Dolby Atmos 啦、DTS:X 嘅播放規格。咁對於設定存有顧慮嘅玩家咧，現時咧擴音機已經擁有全智能嘅室內音場校正 Auto Cal 功能㗎啦。用家咧只需要按擴音機內嘅指示接駁喇叭，並按測試程序完成咗聲音嘅校定咧，就可以同時聽到 Auro 3D、Dolby Atmos 同埋 DTS:X 3大音效㗎啦。Auro 3D 咧係 Galaxy Studio 嘅 CEO Wilfred 喺2005所創立嘅環繞聲格式嚟嘅，並且由投影機生產商 Barco 同埋 Galaxy Studios 共同推廣嘅一項環繞聲技術。其中咧 Galaxy Studios 咧係主力負責開發嘅，咁而 Barco 咧真係負責硬體技術上嘅支持嘅。